Hello 大家，歡迎收睇高能嘅人放假一日落嚟都喺度做緊啲乜嘢啦？好，去片。Hello， 敷翻一個我最愛嘅面膜，今日好早起身，超級無敵大杯嘅春泥奶茶。呢個奶茶我冒然將佢賣到斷晒貨，我覺得藍莓會好飲啲，一定有少糖。佢嘅珍珠好煙韌，好飲過好多地方嘅珍珠。咁啊狀態好好啊，所以一早起身敷個面膜，然後直播就翻鋪頭啦，跟住拍咗一個視頻。好耐都冇翻去鋪頭拍啲宣傳視頻啦，其實我好想拍嘅，但係每一次想拍嘅時候都好多人啊。今日趁人少少，拍翻個宣傳視頻先。好靚，我整咗呢個袋，咁咧就係買咗啲耳環同埋啲頸鏈咧，我就配一個俾啲客人啊咁樣。你平日喺屋企咧都可以裝下啲其他嘢啊嘛。哇！你睇我哋呢個係我哋嘅新品，呢個杯咧係可以食㗎。好得意啊，口感好特別。你飲下。今日好開心啊！今日見到好多姊妹過嚟買衫啦，同我哋傾咗下偈，仲同佢哋影咗好多相啊！今日嚟咗一個深圳嘅美女寶寶，佢真係超級無力靚，靚過好多明星。佢已經連續嚟咗2日啦，好感動。佢特登嚟見我，就問你那麼會打人啊！哎呀，太感動啦！即係對住靚嘅事物咧，真係移唔開眼嘅。我哋仲影咗相啊！我嘅唇膏都冇啦。呢2日咧就喺度佈置緊新嘅直播間。所以好多嘢做噶，換咗張梳化佢，張梳化太悶，而家覺得佢再換下，好多嘢做啊！排下星期一嘅品先，大姐姐都要過嚟攞貨，大姐姐都要穿我家衣服呢。去食啲嘢先。又下班了，哎，沒有唇膏。哎，姐姐，2件衫係連嘅，姐姐。哇，鄭可如。Hello， 哇，好熟㗎噃喎，給你玩得明明白白了，在車上都可以當禮豬了你。book 到你最中意食嘅松本壽司咯喎。嚟到松本咧，除咗難訂位之外咧，真係可以食到壽司自由、刺身自由。呢度應該埋單係300蚊。400蚊啊！哦，好多嘅客人咧叫我推介中山美食啊，咁你突然之間問我咧，我可能會口硬牙，我不如直接將我嘅日常發出嚟，大家參考下啦。豆腐不得了喎，呢個豆腐。你哋咧成日都話我食嘢好開胃，其實我係一個好中意食嘢嘅人，所以我對待美食咧係好真誠、好真摯噶。係松本嘅招牌豆腐，好好食噶。我由細到大咧，我覺得係食嘢係好緊要噶。我無論有幾忙咧，我一定要去食嘢，因為我覺得咧食肉係人生最大最美滿一件事，呢種滿足感係任何事情都替代唔到嘅。我老公成日都話我豬咁嘅口，雖然咧大家睇我細細粒，其實我好食得嘅，其實我全家都好食得。我細佬可以一個人食2隻雞，黐線。吃不完，吃不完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呢度一共係400蚊，跟住食到咧。摸住個肚皮出去啊，好飽好飽，食晒基本上可以食嘅。又喝了一瓶啤酒，呢個打包翻去啊！食飽之後咧就散步下，呢種皇后嘅寫意感真係又滿足又幸福，水到嘅家人們。我哋而家要去下一場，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去按摩。玩到大人小朋友都唔捨得翻屋企，今日咁攰，走上去按腳，仲沖埋涼添啊！我哋2母女。太豐富啦，好中意呢個白粥啊！好唔好食啊，小朋友？你都冇蝕底，又沖涼啦，又食嘢啦，你有冇俾錢啊 ，BB？ 阿比啊！平日入邊咧，雖然有啲忙，但係我都好享受呢個生活個樂觀積極向上，命運自有安排。拜拜，各位朋友，下期見。